1月20日，午間馬經摘要有非凡時刻今次轉嚟泥地跑，對手換咗一批夠弱，可以俾財明少一放到底。旺旺家駒一出即勝，時間前快後快。希威森話加多7磅一樣冇問題。黃龍飛將上次走4碟，澳門話今次2檔唔會重蹈覆轍，可以保重贏馬。大家好，歡迎收睇呢個午間馬經嘅環節啦。嗱，喺呢個環節入邊咧，都會同大家講下咧有3匹精選馬匹啦。咁好耐冇同大家做過呢個節目嘅咁，因為咧中間咧嗰啲馬匹咧，有時我覺得都唔係太過實淨啦。咁亦都係即係有時太過實淨，又變成大熱門啦，即係白鷺高超啊、小鳥天堂嗰啲，我唔講你都知嗰啲會贏㗎啦。咁所以我有時話，都係算啦。咁但係咧，有時有幾隻有值得搏嘅馬都可以俾大家提供下。咁或者咧唔係大家主力投注對象嚟嘅，咁但係咧都可以咧喺連贏位置 Q 或者你啲單 T4連環入邊咧兼顧翻佢哋咁都得嘅喎。嗱，未講之前記住啦，未訂閱呢個頻道朋友，右下角呢個位咧都會有粒4星龍珠啦。如果即係想收到呢啲資訊咧，咁歡迎都訂閱呢個世榮香港人賽馬頻道嚇。好啦，咁即刻帶大家睇下咧，今次我哋介紹3匹馬究竟係邊3匹啊？咁第一隻就有呢個非凡時刻啦。咁頭先嗰集馬迷早晨咧，大家都可能對呢隻馬唔係太清楚，係咪初跑泥地喺呢度講多少少俾大家聽啦。咁其實佢係源自呢一場咧嗰個同快活英雄嘅連贏咧就造成嘅。咁你會見到佢甩開咗第3名嘅亨企。嗱，雖然亨企再出咧一啲表現都冇㗎嚇，咁暫時咧都係跑咗個第2咁即係唔算話好強嘅啫。個第2輸俾馬寶寶都係一啲比較弱嘅對手啦。咁但係我想同大家講就係佢係被甩開2個馬位，而唔係影輸條頸嗰匹嚟嘅。咁所以喺前面呢2匹呢，你係可以相信佢哋本來係叻啲嘅。而事實上亦都證明咗1分09秒05呢係同當日嗰個3班呢嘅金金小子時間相若，而且金金小子孭126磅，而非凡時刻仲要孭多3磅㗎，唔止喎，仲要係斯蘭嘅11檔添。喺外檔放頭呢，早段必須要耗力cut埋佢㗎。咁喺用咗咁多力之下，可以咧僅僅落敗咧，我覺得係相當之犀利嘅。咁所以隻馬唞完一輪再出冇唔緊要跑1400、16505唔啱都唔緊要嘅。縮翻落去1200，但係唔跑草地咧，呢樣嘢緊要啦，因為咁樣一嚟咧，隻馬就會變成咩熱門即係變成冷門啦。咁大家咧都可以留意下。咁呢隻馬咧臨場都會大幅落飛啦。咁記得上射定孖寶啦咁跑頭2你都有錢收噶嘛。咁如果係第2場5班1650爆冷嘅，咁咪好咯咁皆大歡喜啦。呢啲咧大家注意下咯。好啦，咁跟住去廣告先啦。翻嚟咧再講下咧，上次一出即勝前快後快旺旺家駒咧都好犀利嘅喎。點解話佢好犀利呢？就係因為旺旺家駒呢隻馬呢，佢即係贏咗一出即勝呢，本來唔係一個問題，個問題係個時間太靚啦。雖然你話佢即係出閘有啲慢，但係正因為佢有啲慢而可以做翻個快時間出嚟呢，呢樣先係佢可怕嘅地方。有啲馬咧未學習得太多出閘咧，本應就唔應該有太高水平嘅作戰能力。但係2場4班拍埋一齊咧，即係呢3、4場咧喺我頭上面見到，你會見到呢場佢自己輕鬆彈甩贏2個馬位，做1分08秒38咧，係慢咗閘噶咯喎。講緊而沙張奇星同顯勝高升咧講緊係慢佢成半秒咁多。咁研究個步速咧，你就知道呢場略快，所以後上嘅沙張奇星可以追上嚟啦。嗱，但係個問題喺呢度啦，其實略快顯勝高升都會奮力頑抗去抵抗個後上馬噶嘛。咁理論上就應該可以跑快啲啊，大家4班。如果呢個時間係一個標準嘅話咧，咁快半秒嘅旺旺家駒慢埋閘都輕鬆贏咧，就係好可怕嘅事嚟嘅。咁所以我會話旺旺家駒咧先唔好理佢進唔進步先，今次只不過係正常出閘都已經可以抵消部分嘅加磅啦，然後仲可以點仲可以咧
憑住個進步啊，同埋本身有較快嘅末段時間啦，就可以彈甩其餘對手。咁你研究過呢場呢，其實得宿情嘅紅衣醒目啊，或者係星火燎原呢啲多節馬咧，算係比較略有機會嘅啫。反而啲飛雲運來五寶不勞而獲嗰啲咧，已經淪為好下風嘅馬匹。咁所以旺旺家駒咧，呢啲馬咧你千祈唔好因為佢熱門咧就立亂飛咗佢。佢或者係即係要上到三班頂榜咁，跟住先落敗嗰種嚟嘅。唔知有進步幾多。咁所以咧大家就即係可以放心攞去做膽咯。Winner 肯定唔抵㗎啦，得2倍附近。咁所以我會話上射孖寶都唔係一個好辦法嚟嘅。因為呢隻馬佢都係呢啲賠率換唔到啲咩分頭。咁可以係試下買二重彩或者係位置 Q 博一條冷嘅4連環咧做膽亦都唔錯咁樣咯。咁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啦。好啦，咁跟住咧就去廣告先啦。翻嚟咧，我哋再講最後一隻喎。咁呢隻咧上次都幾離譜噶。嗱，佢離譜嗰個位喺邊咧？黃龍飛將嗱，上次咧佢就跑第5嘅。前4名新意馬時時精準不同世界咁大家撳個賽果勁進飛翔，你都會見到嗱，勁進飛翔今場咧都同場嘅喺呢度喺呢度抽咗個11檔啫。咁1650咧大家睇第2集嘅馬迷早晨即係賽馬娘封面騰奇史蹟賽馬娘封面嗰個咧，咁你會見到咧，我話1650咧內檔優勢好大嘅。外檔咧難啲嘅12、13、14檔咧，無論係贏或者上名率咧，都係偏低嘅咁因為佢哋天生容易走外碟咁你外檔梗係容易外碟㗎啦。咁所以勁進飛翔係難啲㗎。嗱，其實黃龍飛將咧，佢上次1650咧，雖然個檔位冇太差，但係佢就走盡衰位嘅大家如果留意翻頭先嗰賽果，新意馬橙紅色衫啦，時時精準白色紅色衫啦。藍綠色衫嘅不同世界啦，跟住黑色紅色嘅勁進飛翔啦。大家知唔知道當日A+3欄入邊泥地賽事泥地係冇難分嘅，不過咧我會話俾大家聽，你望一望新意馬喺呢度走咗出嚟啦，勁進飛翔喺呢度啦。藍綠色衫，因為有個3檔不同世界，咁就喺呢度啦。時時精準都係因為咧佢有個內檔咧可以跟得比較前啲。有樣好神奇嘅事想同大家講咧，就係黃龍飛將喺出邊啦白灰馬冇唔認。好啦，咁跟住咧就你會見到咧就去到唔係白灰馬後面嗰隻咁咧你會見到咧就係沿途即係呢度啦，去到對面直路嘅時候咧睇上面嗰個圖表啦，咁你會見到咧。新意馬就繼續一放到底，不同世界咧就係呢個位嘅，佢沿途貼住條欄嘅藍綠色衫嘛，跟住咧時時精準咧就係白色紅色嗰隻咁都係貼住條欄，而勁進飛翔咧係點仍然係貼住條欄嘅。你話哇咁犀利嘅，4隻頭4名就係貼住條欄，不過次序梗係唔係咁翻嚟啦新意馬贏，時時精準第2不同世界第3，跟住咧即係勁進飛翔第4。咁問題嚟啦，即係話俾你聽咩呢？冇理由咁啱4隻實力馬都貼住條欄，然之後走咗翻嚟嘅意思，即係話貼欄喺呢一日嘅泥地度呢，優勢係超級大嘅。咁影響名次係咩？步速，但係賺到形勢嘅咩？貼欄兩件事嚟嘅，大家要分清楚咁當然新意馬本身有實力啦佢上次彈甩贏嘅。咁但係最大嘅問題呢係咩呢？就係當你見到4隻貼欄沿途係咁樣翻嚟嘅時候，咁奇怪嘅事就發生咗啦。因為布文騎嗰隻黃龍飛將呢，即係4號嗰隻呢，佢係沿途走緊外碟嘅，喺隻灰馬後面黃色衫嗰隻。咁你會見到呢，佢沿途走緊3至到4碟到啦，而且係望空嗰匹嚟嘅。咁未轉完彎，大約去到500米度呢，即係呢個位度呢，去到呢條灰色柱啦，我會話600米柱啦。咁呢，你就會見到呢。布文係突然間發力嘅其實咧佢個突然間發力咧係經過咗當時佢見到嘅600米柱啦即係你而家見到布文開始推騎發力咧，其實就係早少少先見到等我撳翻俾大家咁你會見到咧嗰個600米段柱咧布文開始發力嘅
呢個咧就係先至係最大嘅問題。點解咁講呢？就係因為嗱，呢度就係嗰個600米啦，600米即係鏡頭影唔清啦。但係呢，布文係見到呢個600米處呢，佢就係選擇喺四疊嘅位置，即係呢隻嚇，佢係選擇四疊，就喺呢個馬群之中兜定佢外疊走上嚟。大家會見到啦，600米嗰度開始走上嚟，咁就先消耗咗隻馬啲力。咁入到直路呢，其實內欄沿途嗰4隻呢就散開晒㗎啦。咁你可以見到直鏡呢，就係新二馬喺呢度啦，即係喺我呢個位置啦。然之後呢，時精進喺度，勁進飛翔黑紅色衫呢跟住喺佢後面嘅。咁你話不同世界呢，我就係要醒啲嚇，揈定出去先嚇，唔好塞嘛。即係佢走內欄得嘅，走內欄就要攞呢個位啦。咁但係呢個位如果新二馬一縮，跟住呢隻一挨埋嚟，咁你就冇位啦。所以兜出去呢，啱嘅嚇，唔好話人哋兜大圈。嗱，個問題嚟啦，前4名呢，你都會見到係貼住條欄，沿途慳晒入到直路一隻出去，所以佢咪第3。嗱，走外面呢，外疊2疊已經夠蝕㗎啦。而黃龍飛將係走3疊，然之後5疊出彎咧。雖然布文咧攞個平衡都相當之好喺呢度，但係咧入到直路咧，佢個騎色咧都比較礙眼啲㗎嚇。嗱，去到剩翻200米段處過咗嘅時候，新二馬當然篤定勝局啦。不同世界時時精準同埋呢個勁進飛翔咧，都係內欄沿途慳位喺晒呢3隻度嘅。走外疊追上嚟咧，其實大家望真啲，布文有冇努力騎咧？乜咁樣騎嘅咩可以咁樣推下咁就算㗎啦你同人哋不同世界同時精準嗰個推騎力度明顯係點啊？明顯係相差一大截，即係話佢既走外疊，亦唔着即騎，然後同沿途慳晒位嗰前4名都可以走近，淨係呢度換算，我話俾大家聽都有4個馬位，即係話咩呢？佢貼欄其實可以贏。你話爭咁遠嘅西榮係啊，即係有些時候你7檔走外疊，我唔會怪布文嘅，可能布文自己都知輸，咪費事力騎咯咁你唔好話佢做乜唔攞個批俾你，佢冇必要攞個批俾你，你買咗啫，佢冇買噶嘛，係咪？對佢嚟講，唔贏就係輸噶啦，騎師都係咁噶咁所以呢，我唔會怪布文嘅，但係佢今次仲有得騎，然後冇可能再走4疊嘅情況之下呢，點解我話冇可能呢？2疊最多都係2檔，最多都係2疊啫，就唔會走到4疊嘅。咁所以最多出彎好似不同世界咁揈出去，嗰啲冇事嘅，嗰啲我覺得正常嘅。咁你就會知道，其實只要佢貼翻欄或者做翻正常嘅動作，根本就已經穩入前2。呢啲7倍先至抵。賭馬集團都會落飛嘅，不過呢就唔會咁多咯，唔會咁多咯，因為同場都有其他馬會俾佢落下飛咁樣，咁呢個大家即係要記住咯。有時同大家講，同大家話泥地你要睇片，要識計段速咁都講過。當然你都要睇埋嗰個場地指數啦。咁有時即係同大家講話，喂，場地指數都好緊要㗎。你唔知道嗰個場地指數呢，好多時你都唔會知道原來咧喺某啲泥地放頭馬又着數啲，某啲時候咧後上馬又着數啲咁樣。咁但係大家記住一樣嘢就係，當一啲賽事如果好似我即係同大家講，我話泥地你睇住個場地指數放頭咩叫勁？好似嗰日新世紀速奔賽事咁講，然後你又睇到貼欄優勢嗰4名，冇理由咁啱4隻咁勁又走殺嚟嘅，一定係條欄幫咗佢哋先可以。唔係話新二馬渣，但係你走3疊就係冇咁好咯。不過你放頭走唔到3疊咁解啫嘛。所以會同大家講就係呢啲馬咧，大家可以睇高啲嗱。咁記住啦，就係我同大家講就算你睇到呢3隻係好抵好抵買都好啦，因為泥地賽事咧並不適宜買太多嘅呢樣我已經教育過大家好多次，即係黃色嗰啲咧記住咧你好有信心都好啦，將你當日嘅注碼咧減半如果你每個月投注額係1萬到嘅，留起2000做你個黃牌啦，跟住咧每個賽日嘅每一場大約投注100蚊，咁泥地咧就50蚊得噶啦。咁你呢度9場咪450咯，咁你話分配嗰450你自己玩，你就自己決定啦。
咁你話唔係嘅，我中意我每個月投注5萬嘅，咁呢度咪乘翻5咯，2200咁咪 OK 咯。每個人嘅承受風險能力唔一樣，但係咧注碼分配嘅比例咧，其實應該係一樣嘅。咁你咁樣做咧，你就可以即使可能你話唔係啊，所以我買5000蚊嘅就一個月投注，咁可能呢度係200零蚊嘅，都得㗎，冇問題㗎，都冇問題㗎，我唔會笑你㗎，即係只要你好好地分配你嘅注碼咧，加埋你上賽馬班我教你嘅知識雖然你冇泥地啫，但係你有沙田局草1,200，有沙田141650，有位置 Q 班，有孖寶班、4連環班1400班嗰啲，咁你都會學習到好多就係原來馬咧係有得計喎，計翻啲段速咧走位碟數咧係可以知道有啲馬咧係好容易走到上名，亦都有啲咧係即係好分嘅即係好似頭先同大家講話，原來即係非凡時刻都有好冷嘅分頭嘅喎，上射孖寶都仲有7、8倍咁樣，咁咪幾好咯成件事，即係唔使話咁介意。喂，講實有隻實有容易有3格啦，唔好話實啦嘅馬有7、8倍俾你去上射孖寶，你仲想點好過你買啲都唔知贏唔贏嘅綠野飛馳啦，係咪又要本雙還，又得翻2倍過8過9咁你話幾提心跳膽呢嗰件事所以有時馬係要等機會嘅，你等到機會好先出手，呢個咪就係你好好控制你每個月分配注碼嗰個問題咯。咁你話我唔識計咁我又開班俾你學㗎想報賽馬班嘅朋友呢，咁亦都可以呢喺下面即係連結嗰度呢，加我WhatsApp 或者係 Instagram 文字嗰度有㗎啦自己撳條片下面都會見到嘅。咁希望大家呢，即係可以增值下自己啦咁當然你每次聽呢啲節目聽我講 tips 咁都 OK 我都會分析埋俾你聽點解我會睇好佢嘅。咁呢啲咧就即係大家可以聽多啲咯。好啦，咁今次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睇午間馬經咁稍後咧仲有其他精彩節目，咁千祈唔好行開，我哋一陣再見，拜拜。